Hello，我係 Sally 啊！我而家咧喺呢個尖沙咀文化中心啊。今日咧本身咧好凍嘅，但係原來嚟到之後咧又覺得好暖喎，因為原來有啲陽光，冇乜風咁。今日咧就係呢一個秒速18米嘅 Press Con 啦。咁喺我身後咧就係有 EO2 喺度做緊訪問啦。我哋今日咧秒速18米隊一齊嚟機抽！喂，嚟呢度咧就要宣傳我哋嚟緊喺2010年1月1號至1月3號喺文化中心大劇院呢度咧，就會上演由洪松蔭先生嘅真人真事單車奮鬥史嘅秒速18米。秒速18米！冇錯，所以我一定好似洪松蔭咁咧，要成為呢個香港單車運動員選手。哦，冇問題。咁你首先要除咗條底褲先啦。點解啊？係啊，真正嘅單車手咧，比賽嘅時候係唔着底褲喎。哇，係咁開放？係啊，好開放㗎。明明其實唔係因為開放，係因為咧個單車如果個褲入邊有個底褲嘅話，個邊咧就會刮損㗎。嚇！冇用㗎你咁樣。咁咪好肉酸。問下佢有冇刮損啊？冇刮損。係啊，唔肉酸㗎，唔肉酸㗎，好有型㗎。哇，咁除咗係關於條邊，仲關於啲咩咧？冇乜關於啲咩㗎啦，主要都係咁啊。中間咧有個皮包住翻嘅，咁所以咧都係好安全㗎。咁呢套劇唔係呢套劇會唔會又限制咗個入場年齡㗎？唔會㗎，唔會㗎，因為都係會着住個單車褲喺出邊㗎。咦？咁你裡面有冇着底褲啊？梗係我睇下啦。喂，好玩 ，OK。我哋今日咧係嚟做記者招待會嘅，所以咧要正經啲，正經啲。係要好正經啊！係啊，高浩正唔着底褲嘅舞台劇演出。係啊。因為今次咧就係重演啦，喺上年8月嘅時候咧就公演過幾場，咁由於反應相當熱烈，咁同埋咧當中有一個最大嘅動力咧，就係當日咧就睇完好多啲我唔識嘅人咧走埋嚟同我講：啊，洪生啊，你嗰個古仔咧人感動人啊！就係因為呢句説話咧，所以我同阿 Jimmy 咧喺過去1年裏邊咧就花咗好多時間精神咧去大力咁樣去推動。希望咧能夠重演啊！真係夢想成真，仲喺一個咁靚嘅場館裏邊咧能夠重演，咁所以我都真係非常之開心。多謝啊，好犀利啊！我自己曾經睇過呢個秒速18米嘅舞台劇啦，就係俾佢嗰份誠意同埋嗰個洪松蔭嗰個真人真事咧打動到我。係咁啊！我咧就係冇睇過以前嘅舞台劇㗎，咁而且我又好少演舞台劇㗎，咁所以導演咧就喺處女下啊！唔係處女上台。咁啊，導演 email 俾我劇本咧，我一睇完嗰個劇本，唔使諗啊，直情第一秒啊，我就攞起電話，一路喊啊已經。應承話自己演出，因為咧，即係當你睇劇本嗰時候咧，你已經感受到嗰種朝氣蓬勃啦，同埋嗰個即係令人振奮同埋好鼓舞嘅嗰樣嘢。咁真係我真係二話不說啦，即刻就應承啊！乜嘢都唔使講啊，直情係嚇。有班後生仔喺度，我哋就靠我同你拖慢少少嘅啫。咁咧我就覺得即係除咗佢對單車嗰個熱誠感動到我之外咧，我仲對佢嘅愛情故事咧係非常之同情嘅。咁因為真係好你缺文咩？OK 啦，真實嘅松嫂真係好靚啊！好靚啊，真係靚啊！係咪啊？係咪啊，陳哥？係啊！你咁問我？係啊，真係好感人嘅，而且我睇嘅時候都真係好多場戲我都喊晒嘅。咁喺排練嘅過程，就係唯獨嘅時候我已經喊咗啦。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定要去做，同埋一定要俾多啲人去睇咯。因為呢個戲今次咧就冇政府真正嘅資助，跟住我就去咗銀行就問，即係我層樓可以賣到幾多錢？跟住就今時今日啦，好彩而家樓價好翻啲啊！所以我真係好衷心希望傳媒朋友如果你哋都想睇到香港嘅文化藝術事業或者係娛樂事業有啲好嘅作品出嚟，係令到有觀眾睇到對翻我哋香港人、香港嘅藝術或者娛樂有信心嘅，希望你哋多多支持，可以報導一下，幫忙，令到我唔使再瞓街或者乜嘢。唔會㗎，點唔會？佢哋嚟得一定報導㗎，同埋好好報導添㗎，一定會。係啊，真係㗎。OK，Jimmy 需要你，我哋呢個劇需要你，香港嘅下一代更加需要你啊！
聽到頭先導演咁講咧，話按埋層樓咁樣去做呢個舞台劇咧，我好感動嘅，所以我真係好榮幸咧，我有份演出啦，所以大家記住多多支持啊！下個禮拜就開始賣飛㗎啦，記住支持我哋啊！咁我今日講住講到先啦，拜拜。